今日我哋講下周柏豪啊，因為夜晚嚇大台有個節目啊，雖然我睇咗，我都有睇過下其實我都唔係好知佢做乜，咁我哋都講下周柏豪啊，因為呢排見佢見多咗。咁啊，周柏豪咧，其實佢就07年都出道噶啦，咁啊出道咗14年啦，咁啊一出道好犀利喎，其實佢都橫掃咗好多新人獎啊，咁啊14年攞埋男歌手嘅金獎。咁一直嘅發展其實都唔錯，咁近呢幾年又拍好多電視劇啊、電影啊，咁即係如果以新一代嘅歌手嚟講咧，都算係好犀利嘅，因為即係而家啲歌手就好難同以前比噶嘛，因為以前就即係一個歌手可以紅10幾20年咁樣，而家其實即係你講得到佢個名已經唔錯啦，咁佢仲即係曝光率仲咁多，咁真係我覺得真係算係幾犀利。咁啊，周柏豪啦，嗱，官方講啊，出世1984年11月12日啊，時辰啊不詳啦。咁其實本來我都唔係好對呢個人好有印象嘅，不過大概我諗可能大概5年前到啦。咁啊，大台有個節目，咁啊佢同啲香港籃球代表隊嘅成員就鬥波，咁啊鬥遠射，咁啊都係輸一球嘅啫。咁啊段片我都揾唔翻嘅，因為都好多年之前。咁我就覺得哇，原來佢真係〜啲籃球真係有翻咁上下水準嘅，咁所以對我嚟講印象好深嘅。好啦，咁啊講埋條命啦。咁啊，周柏豪甲子年乙亥月庚戌日就吉時啦。咁啊庚金生於冬天啊，咁啊最好嘅係透過丙火暖身啦。咁啊庚日主都唔使點諗，唔使點樣諗噶啦，都係用唔好意思啊，爭啲講個粗口。咁啊唔 cut 噶啦，繼續出街啦呢啲嘢。咁啊，用丁火去練啦，咁啊，即係兩丙丁火都啱使嘅呢個八字。咁啊，咁如果佢係生喺呢個丁丑時或者丁亥時咧，個格局會更加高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佢庚戌日啊嘛，其實佢都有丁火嘅根嘅。如果丁火係透埋出嚟咧，咁個格局會好高。咁但係冇時辰，我哋就好難講啦嚇。OK，咁啊，日柱庚戌，咁我哋叫灰剛啊。咁啊，灰剛命嘅人就即係都好硬淨嘅，咁啊好鬼醒啊，反應好快。不過咧就好固執啊，或者都有時都好着重一啲金錢或者利益嘅，都會有呢啲情況。咁另外佢都有華蓋啦，咁啊華蓋星咁啊，都係兩樣嘢嘅啫。一係就係好有藝術天分啊，一係就對啲宗教有啲特別嘅睇法啊，或者會特別沉迷宗教啊咁樣。咁啊，戌都係寡宿啊，咁啊，即係加上亥又係孤神嗰類啦，咁啊嚇，男怕孤就女怕寡啦，咁其實都冇乜關係啦。總之都係講到尾都係性格上中意自己一個獨處，咁啊唔係好中意 social，唔係好中意同人交際。咁所以唔熟佢嘅人咧，就會覺得佢好難相處嘅。咁啊，加上庚金命嘅人咧，講嘢就直來直去嘅。咁啊，即係都有時可能把口啊仲快過個腦。咁所以你話早1-2年前佢有啲政治事件啦，咁啊搞到兩面都唔討好啦。而家咁啊，令到佢嘅形象咧，的確係插咗水嘅。咁啊，咁呢個都唔難理解嘅，因為其實己亥年庚子嘅2019年己亥年。2020年啊，庚子年都係水嘅地方，咁佢八字咁寒，咁啊見到水會驚都係正常嘅。咁另外佢八字啊天干就月庚合啦，地支就亥子就半會啦。咁其實佢個人咧係好嘅，即係如果你熟佢嘅人咧，就會覺得佢係一個幾好相處嘅人，係啦。咁啊〜另外灰剛命加孤神寡宿咧，咁就佢做嘢咧就真係耷低頭自己就搏命做噶啦，就唔會話做下又走去玩完又再做完又再玩，就唔會呢啲嘅。咁所以咧佢嘅即係佢嘅專注度咁高咧，其實佢成功機率咧係會高啲嘅。咁所以喺20年啊2002年佢讀完書之後咧，就去錄音室嗰度做啦。咁啊〜即係甚至就大家都聽過一啲笑料啦，就係佢幫阿容祖兒斟茶遞水咁，但係佢連即係
同阿容祖兒 say hello 嘅一啲信心都冇咁樣，因為其實我又覺得唔係信心問題嘅，因為佢太專注，佢嗰陣時收到佢個 job 係幫手去斟茶遞水，佢咪做翻斟茶遞水嘅嘢咯，就唔係話又要同阿容祖兒影相啊，嘻嘻哈哈就唔或者 social 佢就唔會係嗰啲嘅，係啦。咁啊07年咁啊終於得到人賞識啦，咁啊做咗唱片公司嘅老細嘅入室弟子啦，咁啊推薦埋佢出道就成為歌星啦，咁呢個就係即係佢一啲命格上嘅嘢啦。